今日咧會整一個飛碟啦。好啊，我哋用火腿啦、芝士啦，同埋麵包，做一個焗爐啦。好，我哋拎呢個出嚟先。是打一個電仔就得㗎啦，好咯。記得我哋要開個麵包出嚟啦。呢對。好。呢個我哋要開個麵包出嚟先㗎。麵包好簡單嘅啫，我哋要兩塊麵包。好，咁兩塊麵包出嚟，是但麵包嚟就得啦，先用膠紙啦。呢個擺喺呢度先，我哋剪一呢啲皮先。哦。我一陣翻嚟啊，好，等陣啊。好啦喎，大家，我整完啦。好啦，我哋要ham，即是火腿啦。我哋剪咗呢個火腿先。係啦。個火腿咧，我哋要蒸嘅。我哋剪咗呢個。我今日咧啱遲啦，同佢講嗨，係拍過好多 YouTube 嘅我，好似阿不吃啦嗰啲，幾嘈嘅。我哋咧要放呢個啦，呢個同 open 啦。之前啦，佢話要嗰啲好咧，要開始嗱，我哋一陣會翻嚟嘅。佢完成咗之後，好咯喎，拜拜。好啦，大家，我哋可以開爐啦，因為好熱啊嘛啲。之後你收翻好大嘅。佢熟咗咧，我哋會翻嚟嘅喎，又好啦喎。大家好，我翻嚟啦。嗱，佢哋一邊咧熟咧，我哋翻轉喎，對翻。好難㗎，因為我哋用鉸剪嘅。好啦喎，得啦。好，翻嚟啦，完成㗎啦。好啦。3。得啦，好大個蒸嘅，記住要開嗰個叫氣爐啊，佢排出去嘅。翻嚟，好啦喎，嗱，我哋剪好兩塊麵包啦嘛，就放一塊落去先，唔好住。我唔記得加個 cheese， open 啦，當Auntie做啦，係啊，你應該唔識開 cheese 嘅。no，OK，good。勁啊！好仔細嘅，係啦。好，我哋呢個芝士出嚟，係啦，之後你擺個芝士落去，
你想加幾多 cheese 落去都得，我哋跟住放個 ham 落去先，跟住咧放呢個焗先，係啊，係啊，放咗入去先，跟住放第二個 bread 落去，跟住跟住生，你見到啲人真係識咗咧，先至完成，我哋就可以食啦。嗱，做緊呢個 bread 時咧，嗱有冇玩 Roblox 啊？大家有玩 Roblox 咧？喺呢度。好多人玩嘅，我都有玩呢啲 friend，好似 Cherish 啦、Chandler 啦嗰個 Chandler， 好玩啦！喺叮完我哋就翻嚟啦，拜拜！大家我哋翻嚟啦，佢完成咗啦，我哋開，咁樣開，跟住頂佢上嚟，哇，好靚！我哋都冇星星㗎，我一數咗都係。啱前隻對唔住啊，因為我病啊，教你整麵包。嚟啊！你，Oh my God, so hard！ 係要剔啊！咁樣好熱㗎，係啊，跟住咧轉多次都得，再生啦，睇唔開多嘅，因為完成咗啦，我哋反嚟講嚟等陣啊，大家得啦，好，睇嘅成果啱先剔啊！我抹鼻成先好，好啦，我哋整呢個 breakfast 啦，哇塞，完成啦，大家你做唔做到啦？comment 度啦，OK，拜拜。